大家好，晚上好。有鏡頭前面嘅呢個陳皮普洱茶，嗱，呢隻係精選嘅陳皮普洱茶，同埋上次我哋嗰隻獨立包裝嘅咧，呢隻咧就更加親民、更加貼地嘅一隻。嗱，呢度咧一罐咧就係4兩裝，即係150克裝。比以前嚟講咧就多咗1/3嘅。不過以前就獨立小包啊，而家我哋咧就係罐裝。好啦，我哋講翻呢隻茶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嗱，呢隻精選嘅陳皮普洱茶。嗱，我講多次，嗱，一罐咧就係150克裝陳皮普洱茶。咁佢用啲咩陳皮做咧？就係用新會嘅大紅陳皮啦，用8年嘅，係啦，8年以上嘅新會陳皮啦，再加少少10幾年嘅陳皮，即係2隻陳皮 mix 啦。因為我要攞翻嗰個陳皮嗰個香氣我覺得比較配搭比較好啲啊。同埋咧用一隻10年到嘅普洱去做出嚟嘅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入邊係點樣。嗱，呢個罐咧好密封嘅，真係非常之密封，咁唔怕去受潮。嗱，正常我哋出貨咧係用紅色罐嘅。點解我呢個橙色罐咧？因為我咧費事撈亂，因為我哋嗰度呢度打開去咧，呢度入邊咧係仲有一層石膜嘅，仲有一層石膜去封住，保存嗰個香氣。而家聞落去都好香啊！呢隻陳皮普洱真係我自己都諗唔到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嗱，唔係我個版咧會話特別多陳皮，全部罐都一樣嘅嚇。你睇下，係咪好多陳皮咧？係咪？所以呢隻茶咧就性價比高啦。呢隻茶，我沖少少俾大家睇下呢隻茶。嗱，如果胃唔好嘅朋友咧，呢隻陳皮普洱就啱啦嚇，因為係有暖胃啦同埋咧好多時好易有氣管敏感嘅人咧，呢隻又啱飲喎我食緊啦。嗱，呢隻性價比超高。上一次嗰隻好啦，唔講上一次，係講而家啦。嗱，倒咗出嚟，睇下係咪好多好均勻㗎？我哋撈啲陳皮，你可以放心啊。好啦，嚟啦。今日咧我出咗個 post 話我又煲水泡茶我就試呢隻陳皮普洱，你睇得唔得？咁有啲朋友仔咧就問我：喂，你用咩水去泡茶㗎？我哋咧就唔係用自來水嘅，即係我哋個口咧就比較厚啲。我哋係用呢一隻，用紅蓋喎，唔好揾綠色蓋喎嚇。紅蓋呢隻水咧，計嚟講性價比最高嘅。咁如果可以嘅咧，你亦都可以揾嗰隻百歲山嗰隻都 OK 㗎嚇。嗱，咁我洗茶都洗2次啦嚇。聞下先，好香嘅陳皮味好香。嗱，呢個時候開始入冬啦而家係秋季啦，基本上嚟講呢隻茶咧係最好噶啦。嗱，一般嚟講我哋洗茶洗2次，因為陳皮咧同埋個普洱嗰個味道咧未咁快出嘅。因為我哋泡茶啊嘛，我哋唔係去浸泡啊嘛。如果浸泡嚟講咧，就可以洗1次都得嘅嗱，我哋洗完茶咧，見到啦，啲陳皮浮晒喺面啊，幾多陳皮係嘛？好熱啊！我哋焗幾耐到咧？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大致10秒鐘到啦差唔多啦，出湯嘅10秒鐘到左右。呢個鏡頭闊好多喎，咁睇落去舒服啲係嘛？個湯色幾紅潤係嘛？
倒出嚟啲水特別綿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係嗰個礦泉水同埋我用炭爐咧去煲水個關係嚇。陳皮味都未出啊，所以陳皮味咧冇咁快，起碼第三啊、第四泡啊咁樣。如果泡茶嚟計，咁你哋可以焗耐少少嘅，但係飲到個陳皮嗰個甜味咧，陳皮嘅甜味出咗嚟啦。好，我焗耐少少。嗱，呢隻咧，我哋咧就今日咧就有一個優惠俾大家嘅，啱啱新出啊嘛，係咪？同大家第一次見面。咁呢隻咧，我哋而家咧嗱紅色罐嘅嚇，呢一隻紅色罐啊，唔係橙色罐啊。咁有機會係橙色罐，但係通常都係紅色罐。好啦，咁呢隻茶咧，我哋而家做嘅咧係做緊120蚊一罐，係啦，120蚊一罐，係啦。我哋而家有9折，係啦，有9折，100蚊左右啦嚇，回到100蚊左右啦。而家呢一隻係啦，嗱，順豐站包郵到順豐站，至到今個月底係啦，呢一隻。而家我哋120蚊一罐，一罐有150克裝，係啦，9折，差唔多啦。150克即係4兩裝。嗱，陳皮個香氣出晒嚟啦，嗱，個陳皮而家先開始慢慢出，都冇咁快。再嚟。嗱，咁陳皮普洱除咗暖胃咧，頭先講咗暖胃，氣管唔好嘅人，脾虛嘅人，痰多嘅人，亦都啱飲嘅。仲有一種好似我都未講過嘅，係有啲嚴重便秘嘅朋友，呢隻茶咧亦都係啱飲嘅。飲咗我係咁要滴2杯啫，個喉嚨已經好甘甜啦，已經係呢一隻。中意飲普洱嘅朋友，呢隻就啱啦。幾靚個湯色。俾大家睇下，陳皮味就好香嘅，但係如果你要濃郁啲嘅陳皮味咧，即係舊啲嗰啲舊味咧，好濃烈啊，好陳嗰種味道咧，咁你又要我哋嗰隻特級嗰隻陳皮普洱啦，獨立包裝嗰隻啦，呢隻咧個陳皮味咧就比較油啲嘅，因為佢個時間性咧仲未去到老陳皮嗰個味道，所以嚟講咧，佢嗰個陳皮嗰個老味咧，我哋叫做老味就冇嗰個我哋嗰獨立包裝嗰隻咁好嘅，坦白講因為冇辦法時間嘅問題，呢啲係陳皮又係時間堆砌出嚟嘅嘢，普洱又係時間堆砌出嚟嘅嘢，兩者結合都好好嘅，係啦。咁茶哥哥咁我買咗翻去可以擺幾耐啊？一般嚟講咧，你唔開嘅咧你擺10年8載都冇問題。咁你開咗之後咧基本上嚟講咧唔會好影響嗰個存放嘅。除非你扭個蓋扭唔實漏風，咁佢就有機會隻茶會唔係咁好啦。同埋咧唔好俾太陽曬到。放茶咧記住一樣嘢係點咧？無論所有茶、所有包裝都好，唔好揾盞燈咧直接射落去，照住啲茶葉罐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燈係有熱力噶嘛，你滲咗啲燈照住之後咧，佢個微微嘅熱量咧入到去之後咧焗住咧，佢就會有啲水氣飆出嚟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對隻茶個口感咧就會有好大嘅影響啦。記住啦，擺喺啲密封嘅地方，
遮光嘅地方，咁就已經 OK 嘅啦嚇。呢一隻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講多次嗱，呢隻精選嘅陳皮普洱啊，一罐咧就係150克啊，即係4兩裝啊。而家咧我哋有個優惠，原價120蚊嚇，打個9折，去到今個月尾啊，去到今個月尾，優惠期至今個月尾嗱。呢一隻嗱，中意飲茶嘅朋友唔好錯過啦嗱，佢開出嚟就係咁樣咯。好多陳皮啊嘛，哎呀咁樣咧跌晒出嚟，哎呀仲慘啊！好多陳皮跌晒出嚟，好啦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，今日就分享呢一隻暖胃嘅養生嘅陳皮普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